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W's Hobby。今次咧就想介紹翻一個模型製作嘅補完計劃。第一隻咧就係我之前做起咗嘅 RG 艾比安。咁呢隻模型咧就係2023年9月份出嘅，咁都屬於一隻新嘅 RG。咁所以佢整體嘅骨架造型咧都相當之出色嘅。咁而外夾今次咧，我亦都係用咗個慣常嘅 Mix 陰影噴塗方法。咁佢嘅分件分得非常之細緻，咁所以噴陰影出嚟之後咧，成個效果都好靚。而第一隻用嘅咧就係比較偏紫嘅紅色，手部嘅細節啦，標誌性嘅高能電熱邊，頭部嘅細節係咪好有魔鬼嘅感覺呢？咁而跟住咧就係外廠嘅特進型裝置嘅細節啦。咁而呢一個嘅光劍我亦都噴咗一啲特效嘅熒光上去啦。咁而呢一個咧就係未噴之前嘅效果。組起咗個特效裝置之後咧，個細節就係咁噶啦。其實佢係一個另外附加落去嘅武器啦，你可以當佢。咁而呢個咧就係背包嘅細節啦。咁啊，背包啊成隻魔鬼咁嘅翼咧，我覺得佢嘅造型非常之似。好啦，跟住落嚟咧就係佢個盾牌啦。盾牌嘅細節亦都用咗一啲陰影噴塗嘅方法。整體第一次組裝出嚟嘅效果咧係比較偏紫色嘅，咁唔知大家鍾唔鍾意呢個配色呢？咁之後咧，我就會將個條嘅配色咧就調翻向比較偏紅色少少嘅色調。咁出嚟之後咧，成個效果咧就更加有霸氣，睇上去咧就更加有呢個魔鬼嘅感覺。而一啲透明嘅綠色件上邊咧，我亦都噴咗 UV 嘅熒光油，喺 UV 燈照之下咧，佢係有發光嘅效果嘅。好啦，而家呢度咧就係改咗紅色之後嘅效果，唔知大家又鍾意偏紫色嘅配色多啲啊，定還是呢個偏紅色嘅配色多啲呢？咁歡迎大家喺後邊留言俾我嘅。係啦，咁之後咧就係貼咗滿滿嘅水貼細節啦。咁 RG 一向都係水貼滿滿去增加佢嘅情報量噶啦。咁而呢一個師兄委託我嘅咧，佢亦都係用咗呢一種韓國出品嘅水貼，咁所以佢成個造型出嚟咧，非常之襯呢部 RG 艾比安。咁我做咗出嚟都相當之滿意嘅，咁啊呈現咗魔鬼嘅霸氣感覺啦。整體改配色完成，咁啊大家慢慢繼續欣賞下先。咁我係 W Hobby 莎，咁我係一個非常之中意砌模型同大家分享嘅 YouTube channel 嘅作者啦嚇。咁所以變咗，如果大家中意我嘅模型片咧，記得多啲讚好、訂閱、分享支持下。咁嚟緊落嚟咧，就係最後嘅360度展示啦。大家慢慢欣賞，睇到呢度中意嘅多啲讚好、訂閱、分享啦。多謝晒你哋先，拜拜。